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Hindy 俱樂部，又有槍王啊！咁啊，今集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好好玩嘅嘢，而呢一件好好玩嘅嘢咧，就係專門處理電磁波嘅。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而家市場上一啲處理電磁波嘅產品其實唔係太多嘅。OK，咁而今次嘅主角Synertia 一隻嚟自德國嘅品牌 ，OK， 咁呢一隻產品咧，究竟可以點樣幫到大家度 HiFi 咧？咁如果大家想知嘅話咧，就千祈唔好走開咯喎。嗱，如果大家有留意翻之前嘅 video 嘅話咧，咁其實咧前嗰幾集咧，我都去到聲望音響咧，揾阿 Tony 咧去介紹下 Synertia 呢一隻嘅品牌啦，佢哋嗰個造線嗰個理念係啲乜嘢啦咁樣。咁而當中咧，阿 Tony 咧都有介紹到而家我台面呢一個嘅產品，而呢一個產品個名咧就係叫做 Gigaguard，OK。咁呢隻 Gigaguard咧，其實佢咧主要嘅功用咧就係話處理一啲你套機附近嘅電磁波，等佢唔好影響到你套機入邊嘅零件。好啦，咁不過咧，大家就唔需要諗到咁複雜嘅，因為其實電磁波呢一樣嘢咧喺你屋企咧，成個屋企都有㗎啦，包括你啲 router 啊、手提電話啊咁樣。咁啊，至於呢兩個產品點樣去幫你去令到你個器材咧唔受到電磁波嘅影響咧，咁我就今次咧就介紹呢件Gigaguard呢一個咁嘅產品，因為其實咧而家台面啦，你會見到兩樣嘢啦 ，OK， 一個咧嗱呢一個咧我哋叫做接收器 ，OK， 咁而呢一個咧叫做處理器。嗱呢個接收器咧其實有啲咩嘅用處咧？嗱，因為呢一個嘅接收器咧，我啦嚇。或者係話佢嗰個官方咧，都係建議翻客戶啦，將呢個接收器咧就係擺喺你嗰個 HiFi 架嘅正中間，係啦，即係好似而家圖裏邊嗰張咁樣嚇，我就擺咗喺拉掛同埋嗰個拉掛 PM 啦，同埋嗰個黑膠盤咧後邊嘅，係啦，咁啊擺咗喺中間嗰度，咁啊唔使理佢噶啦 ，OK。咁佢嗰個作用咧，其實咧就係話將你套機附近嘅電磁波咧，係俾佢吸引咗 ，OK。因為咧嗱，其實咧所有嘅器材啦，都會去吸引到一啲電磁波嘅 ，OK。咁只不過咧，而呢一個嘅接收器咧，就係佢會比較你嘅器材咧，係更加容易去吸引到呢啲電磁波。即係總之，你一擺咗喺嗰個器材嘅後邊，或者係個 HiFi 架中間 ，OK。咁所有嘅電磁波咧，其實大部分咧就會俾佢吸咗嘅 ，OK。咁佢吸咗佢之後咧，嗱呢一個咧，記住呢一個係叫做接收器嘅啫 ，OK。佢係接收咗啲電磁波，咁但係接收完之後咧，其實佢咧就唔識做嘢嘅。咁佢咧就係要靠呢條天線咧，靠個 wireless 咧，去由呢邊去接收翻咧，跟住咧就俾呢一條。OK， 呢一條咁嘅炮仗仔咧去做處理嘅，咁呢一個咧就係處理器啦。OK， 咁而呢一個嘅處理器咧，經過去處理咗之後咧，咁你個電磁波咧就會冇咗啦。OK， 咁啊變咗咧，你套機咧受電磁波個影響咧就會大大咁樣減少嘅。OK， 咁而大家見到啦，而家呢幅圖就係嗱呢個處理器咧，其實咧。你見到呢個處理器一邊就係天線啦 ，OK， 而另一邊咧就係個 RCA 個插頭嚟嘅。咁而呢一個嘅 RCA 插頭咧，其實喺呢一個嘅Gigaguard呢一個產品咧，佢有不同嘅插頭係俾你去插部機嘅 ，OK。咁包括啦，除咗係 RCA 之外啦，有個 balance 啦，有 BNC 啦、USB 啦咁樣，咁啊好多嘅。咁啊，大家咧唔需要擔心，如果譬如話你用開啲 streamer 啊，或者係啲 networking 嘅嘢啊，咁其實就大家咧都可以咧買翻一支咧去插翻落去嗰個機背嗰度嘅。嗱，咁其實咧我相信大家咧都有一個疑問咧，就係話，既然呢支炮仗仔白色嘅炮仗仔已經處理咗啲電磁波啦。咁佢點解仲要插落部機度咧 ？OK， 嗱，因為電磁波呢樣嘢咧，唔係淨係喺你屋企嗰個範圍內，或者係話啲 router 電話，佢淨係佢哋先釋放嘅。OK，就算係你哋嘅器材入邊本身嘅零件咧，其實佢哋都你一運作嗰陣時，佢就不斷喺度
製造緊一啲電磁波出嚟嘅。咁而呢一個嘅炮仗仔咧，正正就係俾你去直接將佢插咗落你個機嗰度 ，OK？ 咁而直接咧就係將嗰啲電磁波咧透過呢一個嘅接口咧，即係 RCA 就 RCA 啦，咁 balance 就 balance 啦咁樣。咁透過呢一個嘅接口咧，去傳輸翻俾後邊呢一 part 咧，佢去做個處理嘅。咁經過佢處理咗之後咧，咁你嘅電磁波咧就會係減少咗好多嘅。OK，嗱，原理就係咁樣嘅。咁而嗰個聽感方面咧，我的而且確插咗落去之後咧，個音場咧係會靜咗好多嘅。OK，佢個靜法咧，佢唔同地盒嗰種靜嘅，佢地盒就會係令到個背景好靜啦。OK，咁而從而令到你嗰個線條啊會突出啲啦咁樣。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好得意嘅，你插咗落去之後咧，你感覺到嗰種靜咧，就係好似你譬如你聽緊支小提琴咁樣啦。OK，本來你套機已經播得好好噶啦。但係如果你插咗落去之後咧，你會發覺佢拉小提琴嗰個感情咧會好咗好多嘅，甚至乎或者唔係小提琴，或者係一個唱歌嘅人 ，OK， 一個歌手，你本來套機已經播得好好聽㗎啦，佢已經唱得好好聽㗎啦 ，OK， 但係當你插咗呢套嘅接嘅格之後咧，喺你套機後邊咧。咁你會聽到嗰個歌手咧，會係再俾感情啲去唱嘅，無論係嗰個順變嗰個弱音嘅順變啦，或者啲微動態啦，佢全部咧都提升得幾犀利下嘅。咁而當然啦，嗱我而家手頭上咧就得一支嘅啫 ，OK， 得一支呢個處理器嘅啫。咁而呢一個處理器咧，其實咧呢一套嘅產品啦 ，OK， 呢一套叫做係接一格呢一套嘅產品咧。其實佢一個 receiver 咧，佢可以駁好多條處理器嘅 ，OK？ 你可以CD 機又買一條處理器，跟住 PM 又買一條處理器，跟住 Power M 又買 ，OK？ 咁你基本上咧，你全部嘅器材咧，你都可以買一條呢啲嘅處理器咧，去插落你部器材嘅後邊，去從而咧幫你嘅器材咧去處理咗啲 EMI 嘅電磁波，明白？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嘅運作咧就係咁樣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講一講佢嘅背脊啦。咁嗱，佢嘅背脊咧，大家見到啦，有兩個 3.5mm 嘅輸入啦。OK，咁而呢兩個 3.5mm 嘅輸入咧，咁喺上面嗰個咧係愛嚟俾你玩個 bridge 嘅，即係換言之咧，其實你係可以買多一嚿嘅接收器咧，去將兩個咧串聯咗佢嘅，咁啊令到咧嗰個電磁波咧更加容易俾呢個接收器咧去吸收嘅 ，OK， 咁而另一個咧下邊嗰個咧就係個電源插嚟嘅啫。嗱，咁跟住隔離咧，你會見到有粒拍掣啦，就係1啦、0啦同埋2嘅 ，OK， 嗱2咧就係最強嘅，咁而1咧就係中間啦，0咧就係佢唔係熄咗佢嘅喎，只不過就係最弱咁解 ，OK， 嗱咁佢有3個檔次嘅，咁呢3個檔次咧其實就係要 fit for 翻你間房嘅，唔係邊一個會係最好，只不過就係真係要睇翻你嗰套機嗰個環境咯，咁啊睇下嗰個電磁波多定少啦，而作個決定嘅。咁所以咧喺我而家呢間房嗰度咧，我就拍咗去最勁嗰個2嘅，因為我呢度可能多機啊，咁啊所以咧拍到去2嘅話咧，我聽感上咧會多細節好多嘅。
十來何時會冷？望着我的路漫長孤單，淚滴染濕着迷霧兩眼，讓萬流思念長懷心間。嗱，呢個處理器咧，我就試過擺喺The Raptor 嗰度啦，嗰個 Music Server 啦，我就試過啦。咁我又試過擺喺個 Phono M 嗰度啦。OK，嗱，我自己覺得咧，如果喺個 Music Server 同個 Phono M 嚟講咧，我覺得我插落個 Current 嗰個 Phono M 咧，嗰個反應咧係會比個 Streamer 係更加大嘅。OK，咁所以咧如果你問我咧，我會插落去，即係如果我淨係聽黑膠嘅話咧，我就真係會淨係插落去個風爐嗰度啦。OK，咁但係咧，因為我而家呢一度咧，經常有陣時啲網友會上嚟，即係我哋大家一齊聽下歌啦。咁所以咧，我哋有陣時又聽下 Music Server，又聽下黑膠嘅話咧，我就想兩邊都受惠。OK，但係我又得一支嘅話咧，我最終嘅選擇咧，我就插咗喺個 PM 嗰度。插咗去拉掛嘅 PM 嗰度 ，OK 嗱，拉掛嘅 PM 咧，其實佢本身已經好靚聲㗎啦 ，OK 我插咗落去之後咧，正正就係頭先我所講啦，你聽乜嘢嘢，佢嗰個樂手或者個歌手，佢嗰個感情嗰個演繹咧，會豐富咗好多嘅。呢一樣嘢咧，有幾個網友聽完之後咧，大家都同一時間咧都哇咁犀利啊！喂，呢件嘢堅嘢 ，OK。如果大家有興趣去試呢套嘅產品嘅話咧，咁啊大家咧就可以去翻聲望音響啦，揾翻阿 Tony 啦，咁啊 Tony 咧就會去示範俾你睇有插同埋冇插嘅分別。嗱，咁而家喺呢個 video 嗰度咧，咁其實喺頭先咧，我已經喺中間嗰度已經插咗啲歌落去㗎啦 ，OK，咁啊有一個有插，一個冇插咁樣，咁我就安排咗兩首歌俾你哋聽，咁咪希望你哋聽得出嗰個分別啊！我現場咧，我聽到好大分別㗎啦，好嘛？咁啊記住咯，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記住去中環嘅聲望音響揾阿 Tony 咯，好冇？嗱，咁都係嗰句啦。未訂閱 Hi Andy 嘅 YouTube channel 朋友咧，咁啊記得快啲訂閱啦，咁啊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啦，最後 share 埋俾班老友啦，好冇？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好，拜拜。